大家歡迎翻嚟 The Channel。今日帶大家嚟 Downtown 食點心。咁啊話説啊，呢度咧就係翠豪庭海鮮酒家。咁通常咧我哋會叫佢英文名叫點心 King 啊，點心王。咁啊就位於唐人街嘅正中央位置。我哋今日咧就試下去，因為咧我哋抽到 Snapchat 嘅20% off 嘅 coupon。咁我哋咧就嚟呢度試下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哇，係咁樣嘅。係嗰個。呢個。沙律醬啊！嗰個咩？右邊嗰個咩嚟㗎？左雞嚟㗎，好食㗎。左中雞嘅。唔該晒。哇！你哋。Hello。呢個咩嚟啊？呢個最好嘅韭菜蝦餅。呢個啊？呢個啦。呢個。喂，大家好。咁咧，我哋啱凳都未坐暖，啲點心姐姐咧就已經逐架車過嚟咧問我哋食啲乜嘢啦。咁咧喺完全唔知價錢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係叫咗啲我哋會食嘅嘢啦。咁而家咧嚟咗5個啦，一個中點，一個大點，一個即係叫精點啦，同埋廚點啦。即係每一個點嚟有一個。咁但係咧，完全係唔知邊一個係咩價錢。啲姐姐淨係會講個點心名，唔會同你講價錢咯。係對於我嚟講呢個係全新嘅體驗。無論香港定係多倫多，我哋未見過一間主動推銷點心嘅酒樓嘅。因為以前咧，就算喺香港有推車仔嘅時代咧，都係啲車仔行下，跟住叫，然之後你有興趣先去拎。而家係直接係送到埋台，問你要唔要。咁但係我哋冇認住佢哋邊個，如果我哋想食翻啲嘢嘅話，唔知要問邊個姐姐。我覺得係因為佢個車頭亦都冇掛住個牌寫住佢有啲乜嘢。同埋大家都好進擊，佢好想你拎晒啲嘢食咁樣。咁咧而家尷尬位就係我啲嘢食咧擺曬晒喺個台嗰度，但係咧未食得。我哋雖然係經歷咗1個鐘過嚟咧，我哋住Downtown嘅親戚咧係未到嘅。咁又點咧？你要幫我開部電啊？去查咩查啊？唔知啊，你唔係你嗌嘅咩？我冇叫我查喎。好啦，咁咧試下唔知炸下幾耐嘅炸蝦角啦。呢個蝦角咧已經凍咗啦，有條味 OK，同埋入邊嘅蝦咧都夠多嘅，冇異味，亦都冇雪味，幾好食。但係就係凍咗咯。金田路食落去咧，好爽脆啊！同平時食開啲金田路嘅質感有啲唔同。呢個金錢好啊，試下先。佢唔係一隻豉椒紫金醬咯，佢係鹹鹹地咁嘅味啊。韭菜蝦煎餅，多啲韭菜會好啲。而家係多蝦咯，咁但係冇乜韭菜味，同埋咧係凍咗。試下嗰個推車嘅腸粉先，我覺得咧佢會係熱嘅，而家仲暖。腸粉個皮唔算特別出色咯，普通就係一個左中雞嘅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廚點嚟嘅，完全凍晒。我覺得我哋最大問題咧就係要檢查佢啲嘢熱唔熱，我哋先叫上台應該係。但係左中雞嘅味道 OK 嘅，佢唔夠脆同凍咗咯。佢冇原雞喎，老公，你可以放心食。冇得韭菜啫喎。有冇花生啊？有花生啊，有2粒花生啊。佢個粉果咧入邊咧係淨係得韭菜冇芫茜嘅。咁但係咧個皮超級厚，我想講。如果唔計佢個皮咁厚咧，其實佢入邊個餡咧都好香嘅，個蝦米嘅香啦。見到粉角嘅脆啦，係爭咗個皮太厚咯。如果個皮太厚咧，佢個皮都唔夠一般嘅粉果糯。然後我哋已經聽到咧，燒賣同蝦餃咧已經賣晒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少有出煙嘅咖喱墨魚，通常係咖喱魷魚，就係咖喱加墨魚味道啊，冇乜特別。如果大家有玩個 speed run 咧，我哋而家喺度食緊呢個茶樓 speed run，OK？係啊。佢哋係咁上 speed run 我哋，唔知點解。我哋已經喺呢個酒樓入邊最角落㗎啦，同埋而家係1.9，個場已經差唔多係得翻30嘅人喺度，同埋呢度都好多外國人。佢唔係純芋頭，入邊有餡㗎。佢入邊嗰啲咧係肉碎嚟嘅，但係麻麻地。煎釀茄子已經到咗啦，有個唔知照燒汁嘅物體。然之後特別叫嘅牛筋都到咗啦。咁呢兩樣嘢咧係熱辣辣嘅。因為咧頭先冇架車仔冇晒，所以咧就入邊廚房特登做俾我哋嘅。咁唔知可唔可以做埋燒賣蝦？可能有啲肉喺入邊，我唔係咁中意。如果係純芋頭，我會中意多啲。我覺得中意多啲。但係如果你成個咧就好張口，對呢個芋頭蓉麻麻嘅話咧，
咁嗰個中間嗰個肉醬咧就增添咗啲其他味道咯。哇！呢個煎肉茄子咧其實都3嚿嘅啫，但係咧佢特別咧就係唔係一層肉，佢係個茄子包住嗰個魚肉。特別係蝦肉嚟嘅，就唔係鯪魚肉。咁我相信都係嘅，因為好難揾到鯪魚肉。但係對於嗰個茄子我就普通。牛肚嘅冇揸流灘喎，下邊係冇煎蘿蔔嘅，全部都係牛肚。嘅咧牛孖筋，咁好似話冇之前咁入味同埋咁腍喎，我覺得都腍嘅其實，不過佢個味道就唔夠重咯。不祥嘅預兆嘅，因為咧佢睇落去咧有啲似啫喱。第一咧就冇芒果肉啦，咁啊梗㗎啦。第二佢個芒果味咧都可以再重少少，但係可以接受嘅。佢啱啱好拿捏到，即使用濃縮芒果汁，你都可以接受到嘅味道啦。如果佢再濃啲嘅話，就會好顯啊！終於嚟咗熱辣辣嘅燒賣同蝦餃啊！咁咧原來係可以就咁點餐 ，OK， 從來係唔會冇嘅。雖然佢新鮮整出嚟，個籠咧太細啊，佢黐晒爛晒，味道咧都冇問題，係個皮咧渣啲。咁好似呢個皮咧，好似係弱點啊，好似暫時未有一個點心嘅皮咧係令到我哋好滿意。包括腸粉啦、粉果啦、蝦餃啦，啲皮都係麻麻地，炸嘅皮都好啲。即係嗰個蝦角啊、芋角啊，咁啊冇問題。但係蒸點嘅皮咧就渣啲啦。算埋呢個燒賣啦，咁呢個燒賣咧就冇咩花巧嘢嘅，上面佢都冇嗰啲咩蟹子啊、蘿蔔，冇蟹子、冇蘿蔔，咁乜都冇嘅。咁但係側邊睇咧見到有蝦。咁就係正正常常嘅一粒燒賣咯。同埋個燒賣咧就冇多倫多其他地方咁大粒，就係香港正常 size。咁我哋咧4個人咧總共食咗14款嘢。咁啊2個小點、3個中點、3個大點、3個特點、2個蒸點同1個廚點。總數本身嘅135蚊嘅。咁我哋因為有20% discount 啦，咁所以咧就係108蚊啦，或者109蚊啦，咁就係個 discount。因為我哋喺 Snapchat 上面咧就抽翻嚟嘅，所以冇關係嘅。咁咧佢嘅小點咧應該係5個幾一個，中點咧應該就係6個幾，大點咧就應該係7個幾，特點咧就係8個幾。哦，廚點係15蚊一個，蒸點應該係10個半，特點咧就係8個幾。咁蒸點咧都係跳咗一個層次，茶錢咧就係2蚊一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你話貴又唔係話好貴，咁最主要咧，我覺得佢嗰個款式係夠多嘅。好似比其他地方款式再多啲咁樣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呢度嘅出品調味其實唔錯嘅。咁首先調味基本上除咗個牛孖筋少少唔夠味之外咧，其他嘅點心咧都符合呢個點心嘅調味。咁啊，唯一有啲信息嘅咧就係佢一開始嚟咗某一啲點心咧係唔熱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佢個皮咧，即係嗰啲腸粉皮啊、蝦餃皮啊、粉果皮咧做得唔係咁好之外咧，其他嘢咧都做得唔錯嘅。我嚟講咧就唔使講啦，超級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，而家 weekend 咧遲少少嚟好啲，係啦，因為遲少少嚟咧，你就可以唔使俾佢 speed run， 你就反而可以話我要啲咩就叫啲乜嘢，要蝦餃、燒賣就可以直接叫，咁你就可以食到新鮮滾熱辣嘅點心啦，就係咁樣啦。